今日訪問嘅呢位嘉賓就係演藝學院音樂學院畢業生廖國敏。其實大家對佢就唔陌生噶啦，因為佢就係香港管弦樂團嘅駐團指揮。其實喺佢翻嚟香港之前呢，佢就參加過法國嘅一個指揮大賽攞到獎。唔單止啊，佢仲係美國費城樂團裡面嘅第一位華人指揮添。喺嗰邊嘅媒體仲讚佢係令人矚目嘅指揮奇才。哇！咁年輕就已經得到大家嘅認同，究竟點做得到嘅呢？真係好想同佢了解一下。歡迎晒廖國敏 Leo。Hello， 你好。原來自演藝，原來你都係演藝學院畢業生。我有 check 好多嘢。你都係我師弟嚟嘅，原來都係。係師兄你好。原來我都早你都幾年畢業啦，唔係好多啫。但係就你嘅成就就真係好高啊！要恭喜晒你先，因為新鮮滾熱辣咧就係今年啦，2022年攞到呢一個藝術家年獎，係藝發局頒發嘅。係，恭喜晒！多謝。其實呢個獎對我係好大鼓勵啦。因為由疫情開始到今日。因為其實好多音樂會取消咗啦，咁亦都即係 travel 都好難啦。咁但係我都好努力去堅持係周圍演出啦。咁當然亦都中間好多 quarantine 啦。咁所以到由疫情開始到而家，我都有150日嘅喺酒店嘅 quarantine。係啊，咁但係真係呢個獎，我諗係對俾我係好大嘅一個鼓勵啦。就係即係雖然係好辛苦，但係都要即係繼續努力咯。其實因為你都身負重任啦，又係香港管弦樂團嘅駐團指揮啦。咁因為其實有咁多嘅演出，無論香港啦、世界各地啦，都幾開心喎。即係雖然疫情話好多活動要取消，但係原來即係一個人叻咧係都冇得唞。原來你都係要四周圍飛嘅。我諗其實個疫情咧帶俾我哋音樂家好多嘅新嘅諗法 actually。即係咁我哋有時係唔可以有觀眾噶嘛，咁咪做 online 嘅 concert 啊。即係我哋都不斷用唔同嘅方法，希望將音樂可以繼續推廣出去咯。係。咁你喺香港演藝學院畢業都一段時間啦，係啦。咁但係其實你唔係喺香港成長嘅，你係澳門長大，係嘛？澳門出世。澳門出世。係。點解會由澳門揀咗香港演藝學院嗰度讀書咧？係啊，其實嗰陣時有個故仔嘅。係。咁就澳門咧，每年都有個音樂比賽，咁啊，即係嗰年咧嘅評判咧，就係演藝學院嘅鍵盤系主任郭家德老師。咁咧佢嚟到做評判啦。咁而個最後有個大獎咧，就喺咁多個小朋友入邊咧，就會揀一個咧，就嚟香港跟佢學鋼琴。哇！咁嗰年佢就揀咗我。哇！好開心喎！即係呢件事情，即係當時你個心態係點樣嘅？即係覺得嚟因為呢位老師而過嚟啊，定係你都有一個目標，希望喺演藝學院讀到啲乜嘢，然後行條咩路咁樣嘅咧？我印象最深刻咧，就係第一日翻嚟上堂啦。咁係嗰啲叫做初級音樂課程，星期六上晝。咁我記得我喺灣仔地鐵站行過去咧，離遠就見到 APA 喎。咁我記得真係我停低同自己講咗一句就係：我要一定要努力，呢個機會好難得咯。係，即係細細個已經係定立目標㗎啦。係。你嗰陣時係咪即係曾經有段時間係淨係 weekend 先至嚟香港翻學，跟住就 weekday 就翻去澳門讀書咁樣？係啊，中學嗰陣時有2年佢都係咁樣。但係你嚟香港嘅時候係咪成個船程都已經係好開心啊？好興奮㗎！好期待去到 APA 啊！係啊，因為其實嗰陣時咧即係澳門都唔係話咁多嘅音樂嘅 activities 嘅。咁然後能夠嚟到香港啦，除咗一開始就9點鐘開始，到下晝6點鐘一個 full day 嘅課程啦。然後我夜晚咧就會聽埋管弦樂團嘅音樂會，香港管弦樂團音樂會，跟住我先返澳門。咁對我嚟講係即係一個禮拜最渴望嘅一日咯。所以其實成個在學嘅過程裡面係好開心，好 enjoy。但係你叫做 weekend 嚟啦，但係你 weekdays 要做 full time 讀 full time 嘅時候係讀咗幾多年啊？full time 讀咗5年，都讀咗5年嘅。咁所以 APA 好多你嘅腳毛嘅，好多汗水都可以話。好多汗水嘅。係啊。最難忘係啲咩事情咧？喺演藝學院。太多啦。分享難忘嘅嘢。最難忘嘅當然咁啊，要晨早翻嚟搶琴房啦。因為琴房都有好多，但係咧。
有幾部琴咧特別，我哋啲鋼琴學生特別中意嘅。哦，係啊。咁所以咧就有晨早咧，就我記得係6點鐘起身，咁就衝過去咧就要簽名嘅。係。咁都有幾個同學仔咧同我一齊爭嘅嗰陣時都。即係嗰陣時嗰啲琴房就係俾你哋啲full time 嘅學生平時要嚟做練習嘅啫。係啊。哦，咁如果你哋要表演之前，係咪都喺翻嗰啲琴房嗰度練習，定係你哋通常都嗰個琴係特別啲嘅，喺嗰度先練得到嘅咧？我哋如果表演就喺 recital hall 啦，或者 concert hall 啦，咁但係即係因為啲鋼琴學生咧特別 picky 嘅，即係中意嗰部琴咧就係你嘅最愛咁嗰啲咧，咁通常你嘅最愛都係人哋嘅最愛啊嘛，係啊，咁所以就印象深刻，咁就晨早衝翻嚟搶琴房啦，咁最後就發覺唔夠人搶，因為太攰啦，咁我就決定我就唔搶上晝，我就夜晚練琴。咁就嗰陣時都真係每日練到夜晚2、3點鐘先翻屋企㗎，其實。所以咧要有呢一個天分，都要有少少腦筋咧，知道點樣可以達成呢個目標嘅，就係夜晚黑避開啲繁忙時間。係啦，係啊。哦，咁你喺 APA 讀嗰幾年啦，咁除咗係搶琴房之外，好似一樓對你嚟講都好多故事喎。嗰個叫木人巷啊嘛。係啊，因為有時你真係要我覺得木人巷好特別嘅，因為咧兩排琴房咁樣啦，咁你會見到咧。個同學仔咧就好努力咁練琴啊，或者練樂器啊咁樣，然後當然就互相嘈大家啦，我感覺好特別啊，真係。我記得我以前讀書嘅時候咧，即係都會有時經過music school 啦，又或者可能經過啲 concert hall 門口啦，成日聽到啲讀音樂嘅同學仔咧，佢哋好勤力。不斷重複練同一樣嘅嘢，練到佢成功為止。其實我就唔係刻意聽嘅，因為我都不斷係咁要拉筋，我要拉得到，我先至可以離開嗰度。所以我焗住聽咧，可以一句係可以練幾粒鐘喎，同一句。係啊，真係台上1分鐘，台下10年功啊，係咪呢句嘢？即係真係嗰陣時，同埋咧，其實我由澳門過嚟香港啦，咁當然我即被選中咗過嚟香港，但係其實我嘅程度係未去到同其他同學仔嗰個 level 嘅，因為嗰陣時我淨係學識呢首歌，但係其他嘅樂理啊，其他嘅嘢冇咁全面嘅 education 咯。咁呢啲嘢真係我嚟到APA 嘅 Junior 呢個課程，先至真係俾到我好全面嘅音樂教育咯。咁你嚟 APA 嘅時候，你係主修鋼琴啦，咁但係點樣個步驟點樣去成為一位指揮家㗎咧？其實我不嬲都係彈鋼琴啦。咁點解我想做指揮咧？其實有故仔嘅，就係我好細個嗰陣時，4歲大，個媽咪就帶我聽音樂會。咁咧，我記得印象深刻就係我媽咪話：嗱，要好乖㗎，唔好嘈㗎。咁我真係咧2個鐘咧睇住個指揮就呆咗咁喎。咁然後翻到屋企咧，我就同我媽咪講：我想做拎住筷子嗰個人。拎住筷子係4歲，咁媽咪覺得可能咁呢個小朋友可能對音樂有興趣啦，咁佢都唔知點樣可以栽培指揮，其實從來都冇咁諗過，咁就俾你學鋼琴啦咁樣，咁就由嗰陣時開始就開始一路學鋼琴咯。咁係到好後期啦，到我喺美國讀完 Masters 畢業都係鋼琴，然後咧我打俾我媽咪，我話你記唔記得我可能4歲嗰陣時同你講嗰樣嘢？我話我而家決定追尋呢個夢想。哇！好 sweet 啊，我覺得。你媽咪記唔記得當時？佢應該記得啩，唔知。但係其實你係啟發咗好多年青人嘅，因為即係有好多年青人都好有夢想啦，同你一樣好想成為指揮家啦。咁我知道佢哋耐唔中都會send 啲 message 俾你啦。我記得你哋嗰個年代讀書嘅時候係未有得揀呢一個指揮呢個 subject。係啊。嗰陣時演藝學院咧有一個叫做啟蒙班，指揮啟蒙班。指揮啟蒙班。咁咧我係因為好想學指揮，咁我就記得係同學校講：你俾我去讀啦，雖然早1年，我會好乖嘅，我一定會上堂咁啦。咁佢就即係俾我破例收咗我去讀嗰年嘅指揮啟蒙班。好緊要啊！呢個真係啟蒙咗你，同埋因為而家就有啦，即係而家其實演藝學院嘅music school 咧都有得揀指揮去到修讀啦咁樣。其實咧佢哋可能喺香港或者唔同嘅地方睇緊呢條片嘅人，佢哋都想成為一位音樂家啦。咁你有冇啲乜嘢嘅tips 或者有啲咩説話要俾一啲年青人有夢想嘅年青人？我諗要行音樂呢條路啦，我諗基本上 in general 要行藝術呢條路啦。你係預咗要辛苦噶啦，同埋你係預咗會跌跌撞撞，因為你冇跌低咧，
個起翻身呢一樣嘢咧，你先至真係成長啊嘛。咁同埋另一樣嘢好緊要就係咧，唔好 copy 人哋。哦。因為每一個藝術家行條路啦，都係自己㗎。你 copy 人哋咧，永遠係人哋。係咯。咁所以我嘅 advice 就係繼續努力，不斷努力啦。其實嗰個辛苦係喺邊度咧？可唔可以即係辛苦其實 for example 我嚟到 APA 啦，咁我先同你講就係我絕對唔係全班最好嘅學生。我記得就係同自己講，咁我起步遲咗啫，人哋練4個鐘，我就練8個鐘。咁真係嗰幾年係真係好努力，同埋係亦都因為咁樣俾我打好基礎咯。準備我即係 prepare 我自己之後出去美國啊、歐洲咁嘅。同埋你嘅努力唔單止喺藝術界啦，即係喺唔同嘅界別嘅人咧，都對你有好大嘅認同。即係喺2021年咧，你又攞到香港10大傑出青年獎。哇！即係呢個係都幾緊要，即係證明你嘅藝術嘅造詣同埋嘅成就係作為香港可以成為一個表者啦、代表啦，希望可以啟發到啲年青人啦。另外喺即係今年啦，你仲俾香港政府頒咗個太平紳士俾你啦，即係都有感受到好開心啦，係好開心啊！我諗當然對我係好大鼓勵啦，同埋我亦都希望我去到世界各地唔同地方演出。大家都知道原來係有香港音樂家，有一個小朋友咁努力嘅追尋夢想係香港嚟嘅咁啊。我覺得香港都好緊要要有好似阿 Leo 你咁樣咧，去到令到我哋有多啲信心去追尋夢想啦。咁其實譬如喺演藝學院啦，講翻即係嗰陣時，除咗話嗰個木人巷啦，同學仔令你有好大回憶啦，我相信老師都會令到你有好多嘅難忘嘅即係故事啦。有冇邊位老師係令你即係好難忘啊？咁當然係我嘅鋼琴老師郭家德老師啦。因為如果唔係佢想當年喺咁多個小朋友入邊揀咗我過嚟香港跟佢學琴，咁就可能唔會喺度同你傾偈可能。咁同埋一路以嚟佢係俾咗好多嘅鼓勵啦。同埋咧，我覺得有一樣嘢佢特別好嘅就係，當然佢都知我可能中意做指揮，但係佢有同我講嘅就係你學好一樣嘢先，彈好琴先，which is 好緊要嘅。即係大家都可能好多興趣，但係你做好一樣嘢，當呢樣嘢做得好啦，你就可以 develop 其他嘢。咁所以我都好感謝佢咯，真係。我想問一樣嘢，即係呢個我自己好想知，係咪並不代表一位即係一個樂手，佢喺嗰個樂器做得好好就可以做到指揮家㗎，係嘛？係咪兩件事唔一定㗎，係啊。指揮其實有少少似我諗似一個導演啦。因為你要令到一個導演要令到個演員演得好好。個導演未必一定要演戲㗎嘛。但係指揮亦都有少少係咁樣，就係我要個樂手能夠點樣去令到佢演奏得好。咁我台上面有104個人，咁但係我睇嘅咧就係樂譜，導演睇嘅就係個 script， 係咪？咁有少少似呢一樣嘢咯。係咪一定要中意控制人先可以做指揮？No， 係咪兩樣嘢嚟㗎？係兩樣嘢嚟㗎。兩樣嘢嚟㗎，即係平時嘅你係未必係要控制人嘅。我諗你可以俾太太控制嘅。當然翻到屋企係太太控制啦，係咪先？ Of course，希望佢睇緊呢個節目啊。我諗其實對我哋嚟講啦，因為大家都有份樂譜喺前邊。我哋要做嘅就係點樣將樂譜，即係作曲家寫嘅嘢，用最忠實於作曲家嘅辦法演繹出嚟。但係其實即係譬如你做好多嘅演出啦，或者可能有好多嘅分享啦，其實你都會有時喺唔同嘅世界各地咧，俾啲媒體訪問，甚至乎有啲媒體咧可能會對你嘅一啲報導啦。喺即係美國嗰邊咧有個media 咧就話你係一個最矚目嘅指揮家。係啊，即係當你知道喺世界各地都有唔同嘅媒體對你有呢啲嘅讚賞嘅時候，其實你覺得係，終於大家識貨睇到我啦，定係你有咩感受㗎啦？我諗當然多謝誇獎啦，多謝。但係其實對我自己嚟講就係的而且確出咗去由香港啦，跳到出去外國係真係唔容易嘅。尤其是我喺美國讀完指揮嗰一年，畢業嗰一年咧，就啱啱係金融風暴，結果咧我印象深刻，我第一份工喺美國請我嗰個樂團，臨去之前1個禮拜打俾我，你唔使嚟啦，咩事啊？我哋破咗產。
咁嗰個 moment 係真係跌落深淵嘅，明白？即係你啱啱畢業啦，然後好 fresh 想做啲嘢出嚟，結果咧係，然後如果樂團要請2個指揮，就變咗淨係請一個，因為冇錢啊嘛。咁嗰幾年係亦都係好辛苦嘅，係即係，但係咁好彩嘅就係我冇放棄啦，同埋即係我自己覺得就係，如果呢個機會未嚟嘅，唔代表佢唔會嚟。係呢個機會未嚟嘅話，我仲有多啲時間去準備自己，which is even better，係咪？咁所以嗰幾年真係盡量去繼續 upgrade 自己啦。咁如果我要做指揮，咁我需要講其他語言噶嘛，我要自歌期要學意大利文噶嘛，咁我去意大利學意大利文咯。咁即係好多嘢係嗰幾年係反而係而家諗翻轉頭啊，都幾珍惜咯。即係咧，由演藝學院去，應該係咁講，由澳門去到香港演藝學院，去到美國，去到世界各地，其實當中都經歷咗好多嘢啦。咁淨係同你對談呢段過程，都感受到你嘅堅持啦、同毅力啦、同埋嗰個信心啦。希望都可以啟發到好多一啲年青人啦。希望佢哋成為你嘅一個即係好好嘅師弟師妹，你亦都一個好好嘅榜樣俾佢哋。咁但係要去到世界各地，點樣由香港去到世界各地？大家自己 inbox 阿 Leo 啦，相信係有好多技巧同埋好多 tips 嘅。今日喺度多謝晒你，多謝 ，thank you， thank you。